哦，阿鐘都係左腰嚟㗎。左腰一般嚟講咧係左腰就會係即係左手會擺喺後面啦。咁平時大家都會打得好多右腰嘅拳手，咁所以距離上面係有啲唔同。哦，nice，Chris 抌咗一堆 combination。其實左腰使唔使揾翻個左腰嘅對手啊？大家都會難啲咯。咁但係通常左腰打右腰就左腰會着數啲。其實咧，頭先我咪話 blue corner 同埋 red corner 嘅，我跟稿讀嘅咋。其實有咩分別啊？即係可唔可以係 yellow corner 或者係green corner 啊 black corner 咁樣得唔得㗎？可唔可以㗎？一般嚟講都係分紅色同藍色咯。誒，啊，即係呢個專業嘅比賽都係呢兩隻色㗎。通常都係。好啦，咁我哋大家都好安靜咁樣去睇緊呢一場嘅賽事。你見唔見到 Raymond 啊？佢哋而家用緊啲咩 technique 技術啊？鐘都係一個 infighter 啦，佢都係好中意衝入去同對方換。咁但係其實 Chris 都係一樣 style 嘅拳手啦，佢都好中意。雖然佢係隻手好長啦，但係佢都好中意逼入去打。咁所以你見到通常都會企喺度，大家互相換拳啊咁樣。哦，nice body。Nice 咩話？body shot 佢左哭打中身體咯。Nice body。哦，呢啲就係即係俾情緒價值嘅一啲好好嘅 terms 喎。譬如我哋嘅 partner 或者係judge 啦，嗰啲都可以一齊去比係嘛？好。仲有15秒，兩位要出多啲拳。係阿鐘加油啊！每個回合會唔會話有啲有個分數嘅最高分數嘅限制啊？係10分制嘅，咁所以10分制好。咁我而家第一 round 已經完成緊啦喎。哇，好落力咧！見到佢哋嘅 partner 啊嘛，咁就幫佢哋又潑涼啊，又飲水啊。其實又即係有啲乜嘢第2 round 嘅時候要留意、要注意嘅地方啊？通常第一彎我自己就會攞嚟試探對手嘅，即係大約 feel 下對方嘅 rhythm 啊、出拳嘅密度啊、節奏啊咁樣。咁但係應該2分鐘一個彎，應該大家都唔使去試探太多咯。即係話其實佢哋第2 round 可能會更加進取少少咯喎，摸咗大家個底啦已經。大約都摸到對方出拳嘅節奏同密度咯，咁所以你應該好容易就你會揾到更加多空位同啱嘅距離去進攻。咁其實係咪越近對方呢個贏嘅機會就會越大啊？要睇清晰嘅命中咯，即係你打落對方嘅拳套啊、手踭啊，其實就唔計嘅。即係你要好清晰 land 落去對方個頭，好清晰打落去人哋嘅身體。咁就為之1分啦。OK，好好好。嗱，咁我哋話咁快呢，1分鐘嘅休息時間呢就已經到啦。咁我哋所有嘅工作人員呢，可以各就各位啦。第2回合開始。嚟到第2回合，大家都係好近，出拳就係㗎啦，咁近嘅話。而家嘗試進行多啲壓迫啦，你見到阿鐘嘗試壓迫多少少，大家都 hold 緊位。哦，nice 又哭。Come on。咁而家咁樣咧，阿 Chris 定阿鐘係嗰個叫做擊中率係咪命中率係比較多啲咧？就第一彎係 Chris 多少少，第2彎開頭而家阿鐘個右手幾靚啊！哦，nice 左哭。背脊都計㗎嘛，係咪？腰側都 OK 啦。腰側都 OK。係你唔好去到背脊咯。背脊就唔計啦。其實佢哋都即係佢哋嗰個 footwork 啦，佢哋係有一個嘅 pattern 喺度㗎，係要小碎步咁樣先至容易啲去進擊㗎，係嘛？小碎步會令你容易啲入去對方嘅距離，對方唔知咯。咁但係大嘅 step back 或者 follow up 就係可以攞嚟俾對方更加大嘅 damage，或者你會容易啲避開對方嘅攻擊。
我聽講咧，即係好多人咧都有機會係將拳擊同埋泰拳咧，好似 mix up 咗㗎。有啲咩最大嘅分別啊？最大分別就係唔起腳，唔起腳，泰拳就係要踢腳嘅。同埋爭失咯。拳擊就係得拳咯。哦，拳擊哦就係要用拳頭嚟到去擊到對方嘅。嗯， Chris 頭先嘅 pressure 得幾好，俾多少少壓力對方都係好事嚟。10秒，let's go。即係2分鐘時間過得飛快啊！係啊，因為佢都打慣3分鐘一彎。又到1分鐘嘅休息時間啦。其實咧，平時即係打1-2分鐘咁樣咧，我哋作為觀眾就覺得哇咁快就打完啦。但係其實喺擂台上面真正去比賽中嘅拳手咧，可能佢哋都真係喘晒氣㗎喎。係咪佢哋喺度諗緊點樣出擊啊？或者佢哋有啲咩嘅防禦機制啊？係即係運作緊咧？一般嚟講都係好攰咯。你見到佢哋開晒口呼吸嘅話，就係大家都其實。去到第3彎應該好難諗到嘢㗎啦，不過盡量試下聽下 Connor 嘅指示啦，咁盡量照教練嘅指示做，永遠都係正確嘅，通常係。而家就咁睇咧，就教緊啲 technique 啦，係咪啊 Connor？你見到 Isa 就係教緊阿 Chris 再抌多啲喺中間出多啲拳。喺中間出多啲拳。係，即係全部都係直拳，你見佢隻手喺度揚，全部都係直線嘅嘢啊。好啦，話咁快，我哋第3回合咧就要開始啦。最後一彎啦，兩位。Nice，好靚啊！前哭阿鐘。有啲咩必殺技啊 ？Raymond 你自己？我自己係左哭啦。左哭係點樣啊？即係左勾拳啊。哦，左勾拳。Chris 都有㗎，係 show me something。其實對大家都換㗎啦，去到最後尾一個回合。對你嚟講咧，擊對方嘅頭部定係上身係會比較容易啲咧？對我嚟講，打對方個頭會容易啲咯。頭部係容易啲，1分10秒。其實如果喺平時練習嚟講咧，教練一般都係會有啲乜嘢即係專業嘅角度係提醒你喺比賽上要注意嘅咧？主要係睇對方有咩空位咯，都係睇對方有咩空位，有咩策略嚟贏。即係如果對方出好少拳，你咪抌多啲；但係如果對方出好多拳，你就諗辦法拉開距離，唔好企喺度同佢打咯。40秒啦。哦，nice body。阿鐘加油啊！打翻出去，打翻出去。係咪歪咗啊？個頭套應該係調整下個頭盔有少少歪。裁判都好貼心喎，係會幫佢咧喐翻。要睇得好準咯，真係。咁所以其實安全最緊要啊。係安全最緊要咯，即係你要好喂。加油啊！加油啊，兩位！Nice，let's go！ 去到呢個位10秒啦，大家都係換嘅呀 ，go go go！ 加油！3、2、1。Nice！ Thank you，Chris 同埋。